大家好，又係我要玩 Minecraft Land。係做咩放啲龍蛋？黐線！咁就翻去原位。唔好意思啊，我睇緊自己啲片啊。咁今日咧就係死啦先添，乜水亂嚟㗎？冇啊！喂，呢個好啦，咁咧而家就睇下先，睇有冇惡意嘅情況。冇咩揾，係咯。咁而家我哋今日係會喺呢個嘅咩博物館啦，係咯，唔記得咗點講，黐線。係咯，按呢個。講人香呢，即係有個 YouTuber，佢係我阿哥嚟嘅咁講人香呢，佢去咗旅行啦，咁所以我幫佢睇拍啦，等陣。咁呢，我而家係起緊個地板啦，之後再起翻出面嗰個樣啦。我起得靚啲啊，盡量係。咁等陣呢，我會開一個大範圍啊，類似啊，都唔講太多都係啦。呢個係手機版啦，咁你開4399遊戲盒，你唔一定會喺 Play Google 度 down 到，喺嗰個咩啊？總之唔係 Play Google 啦，我唔知啊。總之你自己就開翻其中一個咩咯？唔講幾密，都差唔多咁。我仲有大腸，黐線！神經病馬又點解？就咁開啦，又冇先你黐線！殺你隻馬咁咪點？好煩！Oh my 黐線㗎 ！What is this？ 神經病！哦，黐線！佢。我啦，黐線啊！
咁我放多啲火把啦，唯有冇乜辦法咁講。係咯，咁我有幾個 channel， 我有幾個主題啦，係一個我記得冇記錯嘅話，等等，幫我睇下先。俾我睇下嗰個名係咩？香港人唔知定係港人香唔知，試下你唔好問我啦。幫我睇下先。係 warm， 睇下先 W， 我等陣就會寫翻嗰個下面嘅，係啦。算啦嘛，甲方無評。咁我開俾你睇，係啦。等陣。咁不就拍我少少，起碼幾算啦。嗱，咁我今日先到此為止，咁下集再見啦，拜拜！仲有記得訂閱我上次嗰啲話題，對唔住啊，拜拜。